好，歡迎嚟到中意地產，我係 Stella。今日嚟到嘉皇台嘅頂層，介紹呢間景觀非常之開揚嘅筍盤，我哋一齊望下。呢度係嘉皇台高層 boy 室，實用1764尺，4房雙套。咁呢個呢係特高樓底嘅呢一個特色單位嚟嘅，有個天台。咁呢度呢個景嚟睇下，煙花海景嚟㗎，非常之開揚。後邊就獅子山啦，背山面海，前面係維港。咁呢度就算再起呢，都唔會遮到呢一個景㗎啦，因為有個高度限制。咁最高都係起返前面日龍咁高嘅啫。呢個係4房2套，一入嚟右邊係個廚房。咁呢度門係冷氣機房嚟嘅，裏邊係姐姐房、個人房、個人廁啦，有窗。哇！呢個廚房都幾靚景。L 型嘅大廳啦，客廳、飯廳。咁左邊係主人套房嚟嘅，呢一個主人房。咁佢呢度呢，因為呢嚿木都有個厚度，其實呢個自己加嘅。咁呢個你可以拆咗呢，其實呢個主人房係再大好多嘅。呢個主廁啦，呢度一辣就做咗個衣帽間。好，再去呢邊飯廳。景係非常之開揚，有個客廁啦，佢個間隔就冇變嘅，佢就擺咗好多嘢啦。咁成間屋南北通，咁呢邊係向北嘅，成間屋都好對流。呢個另一個套房嚟嘅。咁佢仲連埋呢一個200幾尺嘅平台，呢間連埋車位。如果大家有興趣睇，歡迎隨時 call 我啊！多謝各位收睇，拜拜。